滾滾長江東逝水，浪花淘盡英雄。是非成敗轉頭空，青山依舊在，幾度夕陽紅。朱古力三國網上版開呀！大家好，我哋馬上去朱古力三國網上版啊！上回講到呢個曹操啊，好心急啊，想把握呢個最佳嘅機會咧，去剿滅呢個董卓。董卓邊度咁易收拾到啊？又有呢個呂布，又有好叻仔嘅李儒，已經布下天羅地網。結果曹操就領嘢中晒招，中咗李儒嘅埋伏，慘到連佢隻馬都死於亂戰之中，跟住就俾人擒咗。擒咗嘅時候，有個士兵就掹刀就想去劈佢。哈哈哈！受死啦，曹操！我呢鋪玩完啦！正當俾人劈開九碌電光火石之間，突然間有個人就一把快刀就擋住士兵嘅攻擊，大嗌一句：主公唔使驚，有我曹洪喺大廳。點解曹操咁錫曹洪？就因為喺佢最啱嘅時辰、最啱嘅機會，較啱 timing 救咗曹操。曹洪就一嘢就斬殺咗所有嘅士兵，將曹操就解圍。曹洪急急腳啊，即刻落馬啦，跟住就扶起咗佢老細啊曹操。哇，兩個四目交投，簡直水汪汪嘅眼睛。曹操當時個心感恩到不得了，見到佢個細佬奮不顧身咁樣救起佢。但係曹操都要講一句：細佬唔好理我啦，呢度兵荒馬亂，你快啲走啦！冇噶啦，太多追兵啦。曹洪又點會抌低佢大佬呢？眼濕濕咁樣講啦，哇！老細快啲上馬啦，我哋仲有一隻馬，上馬啦，我行就得噶啦。咁曹操答佢啦：如果啲追兵嚟到，咁你點走啊？曹洪講咗句好深情嘅說話，將曹操嘅心攻陷咗。大家如果識撈嘅話，記住呢句嘢，大佬，呢個世界可以冇咗曹洪，但係呢個天下唔可以冇咗曹操噶。曹操聽咗大為感動，好細佬，如果我今次執翻條命嘅，你就係我救世主啊！曹操即刻上咗馬，曹洪呢亦都好識做嘅，都要追住你隻馬噶嘛，我孭住我份盔甲又點可以走得快呢？跟住佢將佢身上嘅盔甲就俾咗曹操着，哇，又有馬騎又有盔甲着，哇，幫你執翻條命，我呢鋪仲唔升職加薪做最近新侍衛？跟住曹洪就攞住把刀，跟住曹操隻馬行啦，十足十好似支科部隊一樣。兩個人走到四更嘅時分，見到前面有水聲，驚起上嚟啦，心知不妙啦。前面原來係一大條河嚟嘅，唉，有馬都冇用啦，隻馬都唔識游水，條河又咁深，咁點樣搞呢？正當我就愁緊前無去路，後又有追兵，董卓嘅士兵終於殺到啦。曹操都要向天講一句：細佬，我哋係咁大啦，走到呢一步，都係時候要講 Sayonara 啦。曹洪一粒聲都唔講，即刻就扯下曹操落嚟。老細，隻馬唔識游水啫嘛，我哋識游水啊嘛，快啲喳喳冧啦！除咗你份盔甲，我哋即刻落水咪得咯。係喎，你真係醒啊！做慣老細騎慣馬，真係唔識啲民間疾苦。原來我仲有對腳㗎。兩個人除晒啲衫，除埋盔甲就跳落個河度啦。追兵亦都殺到，追兵又唔會落河噶，即刻係咁飛呢飛嚟就放箭啦。曹操話知你啦，咁啊係咁搏命啊，衝落啲水度游啊游啊，咁啊希望可以盡快避開啲箭啦。結果兩個人終於就順利咁離開條河，都冇鞋玩劇走，係咁搏命走咯。話知你走到天光，行咗30幾里就嚟死咁滯，諗住可以坐低唞翻順條氣啦。點不知突然間又有一隊嘅人馬就殺到，原來就係之前陰佢嗰個徐榮。曹操同曹洪又冇馬又冇盔甲，武器亦都掟晒落河咯，唔通揾拳頭嚟揼佢？突然間喺最危急嘅關頭，救星就殺到啦！
呢個救星就係夏侯雙子星啦，夏侯惇加埋夏侯淵，加埋佢10幾個騎兵，就喺最緊急嘅關頭，終於趕到去救阿曹操。大聲就同阿徐榮講：呢個徐榮，你咪使旨意喐我老細一條頭髮。結果夏侯淵一個飛馬就衝埋去徐榮嗰度，立住佢把長槍就懟埋去。打咗幾個回合，夏侯惇使出佢嘅獨家本領雷霆一擊，將呢個徐榮懟死咗，死於馬下。跟住夏侯惇同夏侯淵就負責係掃平其他嗰啲追兵啦。冇幾耐，其他嘅手足亦都殺到啦。曹仁、李典、樂進每個人都攞住佢哋手上面嘅敗兵呢，就全部就集合晒一齊見阿曹操。哇！成班手足悲喜交集，湊埋埋，原來得翻500幾人啫。曹操就上路翻去見阿袁紹啦，而董卓嘅大軍亦都順利去到長安啦。話說盟軍嘅總部隊就去到洛陽去收拾呢個殘局。去到洛陽，呢個孫堅呢就走咗入宮，就盡量撲熄喺宮入邊嘅大火，而將佢自己嘅大軍就安頓喺城內裏邊。而孫堅嘅大本營呢就喺呢個宮殿嘅入邊嘅，嗰個就係建章殿啦。孫堅就叫啲手足，喂，執佢啦！哇，呢個都唔係宮殿嚟嘅，仲衰過出邊咁樣。呢度又燒咗一忽，嗰度又冧樓，盡量就命士兵咧快啲收葺好啦。其他嗰啲掘出嚟嘅陵墓而家變咗亂葬崗，快啲人幫佢冚咗佢，搞到烏哩單刀呢度。經過一段短嘅時間呢，就整頓好晒。雖然就唔係好靚仔，但係起碼整齊啊！個亂葬崗就變翻個陵墓，個宮殿呢都見得下人嘅。總之樣嘢都算整齊啦。搞掂晒就約齊班盟軍嘅諸侯，就一齊就整個大典 set 定好晒漢朝嗰啲祖宗18代，跟住就整個儀式，搞掂個 ceremony 之後呢，咁就散 band 啦。話說有一晚，孫堅冇乜嘢做，就出嚟飲下悶酒，又夜觀星象，見到嗰粒紫微星暗淡無光，蒙查查咁就喺度嘆氣啦。哎呀！粒皇帝星咁蒙查查又咁暗，正所謂帝星不明，賊神亂國，萬民塗炭，京城一空。哎呀，樣樣都咁慘淡。講完之後，無不淚流滿面。突然之間有個軍士督下佢背脊，喂，老細，督下，咩事啊？老細，有重大發現啊！我哋發現喺南殿嗰度有個井，個井下邊飛咗啲5色彩光出嚟，好奇異噶，老細。孫堅聽到嘅時候，咦，有啲咁古怪嘅事咁啊，即刻點起軍馬，就攞起啲火把照落個井度。東南西北落去同我打撈下，睇下掘到啲咩出嚟。結果咁啊，揾咗幾條蛋散，咁就東南西北就落去負責打撈啦。一打撈嘅時候，老細揾到條鹹魚啊！鹹魚。咁啊，求其揾個窿啊，掘咗佢，埋咗佢算啦。跟住東南西北就講啦，老細好奇怪喎，呢個鹹魚完全冇腐爛嘅跡象，而且佢隻手拿住個盒啊，個盒係咁飆啲奇異嘅光輝出嚟，不如拎上嚟睇下咧。東南西北就攞咗個盒仔 lock 住嘅，個盒係朱紅色，個鎖話金色，咦，靚嘢嚟嘅。跟住喂，幫我爆咗佢，一打開，哇！呢一嚿嘢寫住8隻大字，受命於天，寄壽永昌，係咩嚟嘅呢？玉做噶噃，又有隻龍喺度，睇下先。咦，好熟喎！呢個咪全球限量版 Limited Edition， 咪得全世界得一個嘅玉璽。冇錯啦，大家還記得喺10常侍搞到立亂嗰個袁紹同曹操咪揮軍入去搞掂呢10常侍嘅？當時亂個亂葬崗，皇帝唔見咗一樣嘢，嗰個就係玉璽啦。哇，孫堅真係行運行到落腳趾尾喎。孫堅唔信得過自己眼光，揾個讀 history 好叻嘅程普就問：喂，程普，喂，你玩開古玩啊呢啲嘢噶，究竟呢嚿嘢係咪堅噶？咁啊，程普睇咗一陣嘅時候，老細係堅噶。吓，咁點好呢？咁正直嘅孫堅見到件咁貴重嘅玉璽，佢係點樣做呢？人生交叉點啊！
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全國古惑同學唔識問答比賽啊！我係你哋嘅主持人朱古力啊！嗱，呢個遊戲呢好簡單嘅啫，就考驗下各位同學你係咪真係好鬼古惑嘅。今日我哋嘅第一位參賽者呢，就係位於港島區唔係人紀念第一小學嘅代表孫堅同學嘅。孫堅同學好堅噶，成日話自己好忠直，係一個善良嘅小朋友。我哋睇下佢今日係咪好古惑先。我哋 check 一 check 佢喺呢個古惑同學龍虎榜度，佢可以去到攞到幾多分嘅。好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要馬上問下孫堅同學嘅第一條問題嘅。孫堅同學，你準備好未啊？我準備好啦。孫堅同學，第一條問題就係咁。話說你坐下架的士嗰度，你喺的士度見到一個全球限量版，全世界得100個嘅最新型號 iPhone， 你會點做啊？我哋有3個答案俾你揀嘅吓，孫堅同學唔使咁緊張。好嗱，聽住個答案咯。A， 第一時間俾警察叔叔。B， 第一時間話俾司機叔叔聽，俾咗個 iPhone 佢。C， 第一時間袋落自己個袋度，扮冇事發生。孫堅同學，你個答案係？我會 A 啊，我第一時間會俾翻警察叔叔噶。衰仔冇前途，擔屎唔偷食。你有冇聽過啊？忠忠直直，終須乞食啊！再揀個。咁啊，B 啦，俾翻司機叔叔得唔得啊？豈有此理！老豆冇教你嘅咩？你睇下個司機叔叔吓，眉尖壓窄，冇嚟規格，你俾翻佢，佢咪自己落格咯？你俾佢有鬼用咩？你係咪用我搵支槍指住你個頭啊？識唔識答啊？咁係咪 C 啊，老豆？叻仔，孺子可教。嗱，堅仔，你而家大噶啦，老豆而家正式話俾你聽，人生社會學堂第一課，之前我哋 BB 班教你嗰啲嘢，抹咗佢啦。咩林肯斬咗棵樹，跟住好誠實咁樣同阿老豆道歉，呢啲嘢 out 噶啦，抹咗佢。話俾你聽，做人要圓滑啲，老豆。我啲手手腳腳好滑噶咯，都幾肥啊，咪圓滑咯。咩叫圓滑啊？衰仔，圓滑都唔識。嗱，唔好同周街同人講啊，圓滑啲，好似我哋屋企嗰隻 doggy 旺財咁，見到我哋就揈尾抹鼻，見到嗰啲弱過佢嘅貓啊老鼠嘅就吠佢咬佢嚼佢，明唔明啊？你冇聽朱古力三國噶？嘿，真係豈有此理啊！曹操都講啦，人不為己，天誅地滅啊嘛！有好嘢你都唔識立嘅，死蠢！唔知點解孫堅突然間發咗呢個咁奇怪嘅夢，夢醒嘅時候當頭棒喝，就同阿程普講啦：哇，我立咗呢嚿嘢，咁我咪皇帝？貪念突然間嚟，跟住程普答多句：老細。呢嚿嘢係天跌落嚟俾你噶，天俾你嘅嘢點可以唔收噶？攞咗個玉璽，咁你咪皇帝？孫堅聽到更加立定心志，一定要笠咗呢嚿嘢，簡直係天助我也！咁好彩俾我笠到個玉璽，仲唔快啲喳喳林撤軍翻去自己嘅地盤，跟住我哋就稱王。跟住程普就問佢啦：老細，咁但係你無啦啦收兵，好奇怪啫。孫堅就話：嘿。士急馬行田啊，冇所謂啦，奇怪係奇怪啦。總之我聽日就扮病，成班都病晒，你又病我又病，中晒病毒咁樣。我哋而家拉大隊翻鄉下，咁咪得咯。喂，老細，你啲戲不嬲都屎噶，好易穿煲噶。話得啦，哇得啊得啦。話說第二日，孫堅就扮個病樣，就同阿盟主袁紹講啦：盟主，你聽我把聲。失晒聲啦，而家唔知喺邊度領咗呢啲咁嘅嘢，呢度好邪啊！我而家呢就嚟死啦，我而家一定要拉大隊翻去江東嗰邊養病先得啦。哎呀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我就暫此告別啦。盟主又同佢講啦：哎呀，孫將軍財多啊，真係身子弱嘅，邊度叫你一夜之間揾到好嘢啊？究竟袁紹講緊乜嘢呢？係咪洞悉到孫堅攞咗個玉璽呢？欲知後事如何，再為大家揭曉啦！拜拜。